好開心，我哋今日邀請到將軍澳分會嘅黎主任嚟接受我哋訪問。Hello 啊，黎主任。Hello。好多謝你接受我哋總會嘅訪問。首先，我想請你介紹下你哋嘅分會啊。冇問題。咁我咧就係港珠協會將軍澳分會嘅課程主任啦。咁我哋分會咧就希望可以小朋友透過我哋嘅珠心算嘅課程、考試、比賽咧，就可以得到呢個成功又愉快嘅學習經驗。好多謝你嘅分享啦。咁其實咧，我知道你作為一個教練啦，你喺開分會之前，你都喺奧運啊，甚至乎柴灣啊，你都有做過好多年嘅珠心算導師。加埋埋，今年都應該6年㗎啦喎。係啊。咁同埋今年嘅閃算比賽，將軍澳分會咧仲攞到2個冠軍啦，同埋2個亞軍，而其他嘅參賽小朋友都嘅成績都好好㗎。咁我好想知道啦，喺教小朋友珠心算方面，你又有啲咩心得可以同我哋分享下？咁呢個咪係一個好好嘅問題。咁喺呢6年以嚟咧，咁我接觸過嘅同學仔最細係3歲半，咁最大係12歲。咁佢哋好多個同學仔，佢哋嗰個表現咧，我係睇到佢哋係做得到我哋嘅指法啦，我哋嘅口訣。大部分佢哋會好容易否定自己，例如佢哋會講話啊，我唔得㗎，我做唔到㗎。喺教學上面，除咗要教識佢哋知識同埋技巧之外咧，更加重要係幫佢哋肯定自己。其實咧，作為一個導師啦，幫手一個學員去肯定自己，其實都係唔容易嘅事噶。咁我想問下，你教咗咁多年，你最大嘅成就係啲乜嘢，令到你可以喺教珠心算上面有動力？又可唔可以分享一下，可能喺學員嘅故事啊，你喺學員身上面，你又學到啲乜？咁喺我睇落去咧，就學員嘅進步咧，咁就唔單止係佢嗰個我哋嘅珠心算課程啊、技能上面啦，咁更加係佢哋嘅心態啊、態度咁去睇嘅。我記得我哋有一個同學仔，佢初嚟嘅時候咧，錯咗一題，佢就跟住撳返回，跟住出翻去，由頭開始，慢慢過咗幾題之後，咁我就見到，咦，佢錯咗2題，佢都未撳重新開始喎。咁我嗰陣時就見啦，咁佢已經進步咗啦。咁所以喺佢做完之後咧，我就讚佢，你好好啊，你做得好啊，你進步咗啊，你喺呢一個心態上強咗，抗壓能力高咗。學員嘅轉變對於一個導師嚟講咧，其實真係一個好大嘅成就嚟嘅。想問下你覺得珠心算佢喺教育上面係扮演住啲咩角色咧？呢個問題咧，我哋同家長傾偈嘅時候都有傾過嘅。珠心算同埋數學科咧就係相輔相成嘅。咁點解咁講咧？我哋有一個同學仔，嗰陣時佢係讀緊小1，咁而佢學校未教除數啦。咁我哋嗰個珠心算課程咧就已經入到去除數。咁啱嗰陣時佢係學緊餘數，除數嘅餘數。咁我記得佢有一日放學嘅時候可以換禮物，咁佢就攞住本手冊嚟問我，阿 Sir，我要可以換到幾多個呢一個10個印仔嘅禮物？咁就有37個印仔左右。咁我同佢計啦，37除10，跟住攞住個算盤出嚟做埋俾佢睇。佢就答到我話，我係換到3份禮物，剩翻7個印仔㗎。將來佢學校教除數嘅話咧，佢應該都會好快咁掌握到。係啦，咁珠心算咧睇嚟就係唔單止淨係撻算盤啦，其實原來都幫到我哋喺學術啊、學校嘅數學科㗎喎。珠算啦係香港嘅非物質文化遺產之一，咁係一項好傳統嘅技藝啦。咁對於而家科技咁發達嘅社會，大家都話敲機，咁我哋又係點樣可以去吸引小朋友去繼續學珠心算？而珠算寶又有冇增加佢喺呢個市場嘅競爭力咧？我會話對小朋友嚟講咧，只要嗰一樣嘢有興趣或者係得意嘅，即係舉個例，可能係遊戲形式教學。咁珠算寶咧呢樣嘢其實係有嘅，仲有都好多下添。例如我哋有呢一個閃箍啦，又有呢個星空奪數啦，又有呢個排名賽。咁所以我會話咧，珠算寶可以當佢係一個遊戲嚟嘅。咁呢個遊戲唔單止有單人模式，即係平時我哋升 level，仲有呢個多人對戰模式，即係我哋平時做開嘅排名賽。咁而且仲有劇情添。如果你撳嗰個珠算盒咧，有時候都會有劇情出現嘅。咁更加重要就係我哋仲有個交易系統啊，即係有個金幣去買嗰個嘅嘢食啦，係啦。跟住然之後再將個嘢食去餵大佢，呢一個嘅寵物育成系統。咁所以我會話呢一個係一個幾好嘅遊戲嚟㗎，咁都快啲大家嚟參加。咁我想追問多條啊，
李 Sir， 你喺教學生嘅時候，佢哋最中意玩邊個遊戲？佢哋就大部分同學都好中意玩呢個排名賽嘅。咁因為排名賽咧喺屋企係做唔到嘅，因為要有個老師去主持，咁先至可以做得到。佢哋喺呢一個課堂上面咧，每一次上堂去到中途咧，佢哋都有同學會問阿 Sir 做排名賽啦，好唔好？但係呢個排名賽裏邊，我哋可以設定唔同題目俾佢哋嘅，咁就變咗佢哋鬥嘅時候，佢哋更加之開心啦。所以其實排名賽喺珠算寶入邊咧，係可以幫到小朋友增加佢嘅競爭力啦，增加佢哇！我一定要贏啦，我一定要追上隔離嗰個啊！其實都係變相都係教佢點去進步。係。咁最後啦，又想問下你有冇一啲關於珠心算嘅嘢想同大家分享下？珠心算訓練到自信心嘅。我哋有一個同學仔，咁佢今年都有參加呢個閃算比賽。咁佢嚟嘅時候咧，成日都話我唔得，我唔好，我唔要。今次呢個閃算比賽就係第2次參加，咁佢就翻到去即係我哋個中心啦。係。咁我哋就開始聽到佢話：我得咗啦，好啊，我試下啦。我得咗啦，你睇下我。咁我就知咧，佢呢一個珠心算咧係俾到佢自信之外咧，仲有一個成功又愉快嘅學習經驗。咁睇嚟珠心算幫小朋友嘅成長咧係有好大嘅幫助啦。咁再次多謝黎主任你接受我哋嘅訪問啦，亦都希望將軍澳分會嘅同學喺黎主任嘅教導之下，可以繼續再獲佳績。好，多謝晒。